歡迎嚟到字裏人間嘅 channel， 呢個係一個新嘅系列經文與生活 Bible Devotion Vlog， 將經文連接生活，短短幾分鐘，同你一齊經歷神嘅話。弟兄姊妹，有冇發覺一樣嘢？人好容易睇到人哋嘅錯，但係好難睇到自己嘅問題。有時我哋睇新聞，見到政客名人嘅醜聞，第一個反應就會係呢啲人真係衰啊！喺教會入面，我哋都可以咁樣講，佢點解咁少出席嘅？佢信主咁耐都仲係咁。但係保羅喺羅馬書第2章開頭講咗一句好直嘅說話，佢話你咁樣論斷人嘅，無論你係邊個都無可推諉。你喺乜嘢事上面論斷人，就喺乜嘢事上定自己嘅罪。因為你論斷人嘅人，自己所行嘅卻同別人一樣。即係話，當我哋指責人哋嘅時候，其實我哋都暴露咗自己嘅問題。保羅寫羅馬書嘅時候，用咗一種叫做駁斥法嘅寫作手法，就好似同緊一個人講嘢咁樣，就好似喺度駁斥一個自以為正直嘅人。保羅話，好似有人第一章聽完佢講外邦人拜偶像、放縱情慾，就點頭話啱啊，呢啲人真係抵死。但係保羅即刻轉向佢，同佢講：先生，你以為你冇問題咩？其實你同佢一樣有罪。當時有兩類人特別容易咁樣，一啲就係道德主義者，好似哲學家西尼卡，講道德講到天花亂墜，但係自己都係同樣犯錯。另外就係一啲猶太人，佢哋熟讀律法，以為自己有神嘅啟示，所以比外邦人高一等。保羅話，無論你係哲學家、宗教嘅人，抑或係基督徒，神審判人唔係睇外表㗎，因為神係唔會偏待人嘅。羅馬書嘅2章4節咁樣講，還是你藐視佢豐富嘅恩慈、寬容同埋忍耐呢？唔曉得佢嘅恩慈係令你悔改呢？保羅講得好貼心，神對我哋咁好，唔係要我哋覺得神都唔會怪我啦，而係俾我哋一個機會去回轉。有時我哋覺得我唔似嗰啲壞人，神一定會鍾意我多啲嘅，但係其實神嘅恩典唔係俾我哋去比較，而係俾我哋去反思。問題係我有冇藉住神嘅恩慈而有改變呢？定係繼續覺得自己係 OK 呢？羅馬書嘅2章6節咁樣講，佢必會照各人嘅行為報應各人。呢度唔係講靠行為稱義，而係講緊神審判嘅原則係公平冇偏私。神睇嘅唔係你有冇宗教背景，有冇參加崇拜，有冇侍奉，而係睇你有冇活出佢嘅心意。對嗰啲恆心行善、尋求榮耀尊貴嘅人，神係以永生嚟到報答佢。但係對嗰啲結黨、自私、唔順從真理嘅人，就係要面對神嘅憤怒。你嘅行為其實就反映緊我哋內心真正嘅信。保羅話猶太人有摩西嘅律法，神會按律法去審判佢哋。外邦人雖然冇律法，但佢哋心裏面都係有是非之心。羅馬書2章15節咁樣講到，這是顯出律法嘅功用，刻在他們心裏，他們的是非之心同作見證。呢度講緊嘅係良心，每一個人內心都知道有啲係啱，有啲係錯。你可能冇讀聖經，但係神已經將道德律擺喺人嘅心裏面。神審判嘅標準就係根據人知道幾多真理，就要負幾多嘅責任。所以基督徒唔可以自以為義，未信嘅人亦都唔可以話我唔知道啊嘛。最後一日，神要顯明人心所有嘅隱情。咁我哋應該點樣避免論斷人嘅陷阱呢？我哋應該常常嘅去反省自己，而唔係去檢討其他人。耶穌講過，你點解見到你弟兄眼中有刺，卻唔諗下自己眼中有樑木呢？
有時我哋口中嘅真理，其實只係一啲偽裝嘅驕傲。記得恩典係令人悔改，而唔係俾人驕傲㗎。神容許我哋喺俾機會我哋改變嘅時候，而唔係俾機會我哋有藉口繼續去犯錯。同埋呢，我哋需要活出良心嘅信仰，而唔係呢一個制度化嘅信仰。我哋唔係靠有冇返教會，有冇守規條，而係睇內心真誠行喺神嘅面前，聽從聖靈嘅提醒。最後保羅話，到那日，神要藉着耶穌基督審判人隱密的事。弟兄姊妹，到最後神睇到嘅唔係我哋外表有幾好，而係我哋心裏邊有冇真誠咁樣去敬畏佢，俾我哋唔再活喺論斷別人嘅眼光裏面，而係活喺神嘅眼中。今日你願意讓神嘅恩慈去令你悔改，唔再自以為義嗎？多謝你今日一齊收聽經文與生活，盼望神嘅話可以喺你心入面成為力量，幫助你活出真正嘅身份。如果你覺得有幫助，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， 同埋分享俾你嘅朋友。想聽完整嘅信息，記得嚟呢個 YouTube 嘅 channel。如果你想有更深入嘅筆記，可以去 Patreon 下載，連結就喺個資訊欄嗰度。我哋下次再見，一齊繼續喺經文入面活出生命。